呢間係巫山嘅酒店，入到嚟一間房啦，就有呢個江景啦。而家行去廬山神女大道，魚，全部都係魚，江邊就食魚。嚟到神女大道，千幾級樓梯又，好長嘅樓梯啊，有排行啊！行咗2段啊，呢度仲有啊，後邊。哇，無盡嘅樓梯啊！真係就嚟到頂啦！哇，好斜啊呢段！完成。幾特別啲街道。落山落返山，處處都係景喎。呢條叫做廣東路啊，街市咁啊呢度係。煎緊啊！熱到噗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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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蒜香紙鮑魚，草魚嚟嘅，呢個幾多錢啊？80蚊。哇！
夜晚已經係唔同嘅景象啦。神女大道喎，夜晚燈火。三峽五隻起步咯。第一段30%啊！顯秀鏡啊！顯秀鏡，繼續。第一段上60%。已拍到震水塔，繼續。呢個咩塔啊？震水塔。震水塔。哇！震水塔入邊，一路旋轉到上嚟呢度咯。塔面繼續上山啦。繼續去觀音洞。歸真。係咯，汽水機會有。打卡點。下邊就係第2期終點啦。入去就係第2段完結。兩段就叫完啦。第3段。仲有
最後一個大佬啦，咁高都仲有廁所喎，仲有水喎。廁所同埋汽水機喎，就到頂啊，爭少少。應該嗰嚿先係嘛？後邊仲有冇？後邊仲有。上完呢個高點，跟住原來仲有一個高點喺後邊。到咗頂啦，頂幾多呢啲咁嘅反光嘅？最高點回望返嗰條路，就係啊，唔係好多嘅。嗰度啊，好彩一路落嘅啫。返到酒店門口，20蚊一個人。燒肥腸麵3兩嘅，係幾多錢啊18蚊。18蚊。呢個就係蔬菜米線啦，2兩嘅11蚊。三鮮米線2兩，13蚊。巫山站啊，而家準備坐高鐵去重慶啊！